Hello，大家好，我哋係義遊廣播站 Eo Media House 嘅主持人，我係阿俊，我係阿 Yan 啊。係今日應該係我哋第一集哦，呢個頻道係新開嘅呢個頻道嘅第一集啦。循例我哋肯定要介紹下我哋自己啊，係咪？因為肯定大家都好多人唔會未必認識我哋啦。其實我哋係做。我同阿 Yan 係夫妻，咁咧我哋一齊2012年咧就會一齊做咗個服裝品牌啦。咁到而家都應該13、14年咯，都好犀利。喺深圳啊，我哋係我哋喺深圳啦。跟住咁點解會開一個咁嘅頻道咧？其實我呢個都算係一個我嘅夢想啊，係啊，因為我自己都。認識我嘅朋友應該都知道我好中意講嘢啦，咁係咪？咁我一直都覺得，可唔可以通過講嘢就可以賺錢？其實可唔可以嘅咧嚇？唔知呢，因為我哋而家未可以形成到閉環啦。咁我覺得首先我哋希望嘅就係我哋可以堅持做呢個頻道落去啦，係咪？咁呢樣嘢已經我覺得係，不過我覺得我哋係可以嘅，因為我哋做服裝呢個品牌都做咗10幾年。係嘅，冇錯嘅，其實都係一樣名嘅，都係叫義遊啊。係啦，呢個係我哋做咗10幾年嘅一個服裝品牌嚟嘅。咁阿 Yan 係呢個服裝品牌義遊嘅設計師啦，係。咁我主要都係協助佢去做一啲運營管理嘅事情，係。飲下茶，打下雜咁咯，係咪？係。咁其實仲有一點嘅喎，因為我會覺得，其實我覺得阿 Yan 亦都好適合去講嘢啊，即係點講咧？即係同人傾偈啊！因為咧，我哋咁嘅咩？一直有開店啦，我有見到阿 Yan 喺店鋪度同啲粉絲啊，或者同啲客戶啊傾偈，哇！一傾可以傾幾個鐘嘅喎，好犀利嘅喎。咁我又諗，因為我坐喺隔離，我又諗，你覺得好定唔好啊？好，肯定好啦。咁我就有諗，喂，咁既然都同啲粉絲傾偈傾成粒鐘2粒鐘啦，咁不如我哋自己開個頻道啦。咁因為你同一個人講嘢又係講，咁你同無數個即係鏡頭裡面嘅一啲朋友喺度傾偈又係講，咁不如我哋開個頻道啦。其實我而家仲係有啲唔係好慣㗎，我真係你對住一個陌生生勾勾嘅人。就唔同啲嘅，係同埋你對住個鏡頭，其實我冇辦法好有嗰種，可能我仲未習慣啦我自己。因為我嘅理解就係你，我唔知道對方係邊個啊？你知唔知？係啊。咁佢喺度問你想了解嘢，咁你可以好快速咁樣，好有溫度咁樣去回答佢係咪？但係我覺得咧，呢種溝通係不嬲都係一問一答。你掟個波俾我，我掟翻個波俾你。咁而家我哋唔係一問一答咯，我而家都係。我一直點解冇去做線上嘅呢種你直播係啊，我就覺得就係因為我可能你自己好真實嘅感覺啊，我自己有呢種感覺咯。即係可能首先你唔係好中意對住鏡頭講嘢嘅人。但係你係，我是背後的女人。你係中意同人哋傾偈，但係你係中意同真實面對面咁樣去傾偈。但係可能對住鏡頭，我覺得冷冰冰啊咁樣可能。係啊，冇表情㗎嘛。但係咧，我咧，當然咧，我又會喺度諗，咁其實係咪都可以嘗試下咧？因為畢竟咁講到底啦，咁我哋做呢個頻道，希望佢可以啱先講啦，即係靠。哇！我真係好崇拜嗰啲可以靠把口嚟賺錢嘅人咯。咁喺我啱先講就係希望話可以通過呢個頻道有轉化啦，可以賺到錢啦，係咪？咁所以咁而家轉化唔係要買嘢嘅啫咩？咁呢樣嘢又係另外一個話題啦。我哋可以到時去深入咁去溝通。咁唔同嘅平台，佢而家嘅轉化或者佢而家嘅點樣去產生盈利嘅一個模式，我哋可以後面去再去傾啦，係咪？但係我相信咁，你而家應該無可否認，時代嘅洪流或者流量喺線上係啦。咁呢個我係非常之認同。咁我就會諗啊，咁你成日喺店鋪度
坐住就，但係你可能花咗幾個鐘。但係我唔係話否認呢件事唔啱啦。當然每一個粉絲嚟到我哋嘅店鋪，我都希望我哋好好地服務佢啦，係咪？咁但係個效率會低咯，係咪？個效率肯定會低咯。同埋我希望會記錄呢，因為頻道係好記錄低我哋嘅生活，同埋記錄低我哋嘅諗法啊嘛。咁你今日可能未必睇到嘅時候，以後可以睇翻啊嘛，係咪？咁即係可能新認識我哋嘅朋友，咁我哋可以叫佢你去睇關注我哋呢個頻道啦。咁佢可以翻去睇翻我哋以前我哋講過嘅嘢啦，係咪？咁其實非常之好咯，我覺得非常之好。所以我就咁我同阿英講話，不如我哋試下做個頻道啦。因為其實 EO Media House，我記得我哋2018年嘅時候，我都已經係做咗2期 Vlog 嘅。係啊，你嗰時真係胎死腹中，唉，講得難聽啲都係嗰句啦。唔係啊，我覺得你拍得幾好㗎。OK 㗎，其實嗰陣有人睇㗎，都啲朋友都點讚㗎。我覺得你講嘢啊嗰啲都幾有趣嘅。但係奈何都係嗰句，即係嗰陣諗得簡單，即係真係好簡單，就係諗住話，唉，為做而做啦，係嘛？咁我都係試下做啦嗰陣就，但係其實冇堅持落嚟咯。我覺得咧，做所有嘢你都係應該揾到自己真係 enjoy 點係嘛？係啦，enjoy 嘅嗰個感覺，你先可以做落去噶嘛。即係之前拍 Vlog 咧，我覺得有啲唔 enjoy 先 enjoy 嘅，但係即係佢複雜程度比較大啲啊，因為佢即係我而家我哋做呢個頻道，我一張台都2個人咯，係咪？咁或者我哋有啲請啲朋友嚟，會喺一個空間裏面去探討一啲事情。但係之前諗住做 Vlog 就係我要去拍，即係我要時間、空間、地點全部要配合啊嘛，人。即係你好有目的性，好想去輸出一啲可能就係咪啊？要輸出我哋品牌嘅嘢啊，我哋點樣去做衫啊，點樣賣衫啊，呢啲嘢我覺得即係包括我哋之前做直播，其實係咪？咁倒不如好似而家咁毫無咩咁樣，就憑住自己嘅感覺喺度吹水。我哋冇寫稿啊，其實呢啲都係我扮嘢嘅咋呢部機。係啊，有我哋嘅 logo 啊。咁都係講翻啦，即係話啱先講你直播，咁我都有朋友講話，不如你試下做直播啦。咁樣其實我哋之前有做過，但係我個人，你會唔會睇直播？其實我係唔睇直播喺度賣嘢㗎。我到而家我係咪有啲 low 咧嚇？我到而家都冇喺直播上面賣嘢。我自己係。咁其實我先講翻啦，其實而家即係都係直播一定係趨勢，但係我又覺得如果好生硬咁去賣嘢，我又覺得我又唔想喎。我覺得咧依然都係新㗎嘛，而家多元化㗎，冇話一定係邊樣嘢就係啱，邊樣嘢就係一定嘅。OK。到你而家，我相信而家應該仲有人用嗰種好老式嘅揭蓋機㗎吧？有，當然有啦。係咯，我覺得老人機嘛。咁你會點睇佢？你就覺得佢老人咯，但係冇所謂㗎。係咁，當然我都會認同。我覺得都幾有意思啊。其實做線下都係好㗎，做實體店，因為其實都係可以感受到嗰種溫度。我有時我喺店鋪我都會同啲客人講，我話喂，其實我都幾中意做線下，因為可以面對面嗰種溝通，而唔係冷冰冰咁對住個鏡頭咯。但係有時你又會覺得時代個洪流或者嗰個趨勢喺嗰度，你又冇辦法去改變，咁你咪去嘗試去做咯，係嘛？咁所以話翻轉頭啦，咁其實做呢個頻道其實都幾偶然嘅一個情況下，咁我哋就嘗試下去做咯，我哋咪就做啦。我好多時候咧，我覺得我係好想話做一件事情係可以去即係例如人嚟揾我去做服裝噶嘛。我可以從佢嘅無論搭配又好，溝通又好，幫佢扮靚靚呢件事上面，我係可以幫到人哋去做呢樣嘢，或者我係可以有輸出到呢樣嘢，我會覺得咁樣係價值嘅。但係咧，其實我都幾認同你一點嘅。咁而家啲流量全部都喺線上嘛，係咪？咁我都好想嘗試下，就係咁樣去進行一啲溝通，或者淨係我唔係需要係物件上面嘅一種輸出嘅話，我淨係從我嘅語言啦傾偈啊，你講嘅係啊，傾偈啊，吹水啊，呢樣嘢係咪都可以輸出到一啲有價值嘅嘢咧？其實我都有，我覺得點解我會想同俊哥去做呢個頻道嘅主要原因，我覺得就係我都好想去嘗試下，我哋係咪可以以
另外一種形式去輸出我哋覺得認為有價值嘅嘢，或者我哋係咪可以從呢上面收穫到自己可以有成長嘅呢啲內容嘅嘢咯？即係其實都係一種挑戰嚟嘅，因為未試過。因為以前呢10幾年都係通過話希望我哋創造咗一個作品或者產品，跟住再去轉化成金錢或者咩咁而家我哋先唔好話我哋一定係會希望話轉化金錢定係咩啦，我哋就係調節一下或者去挑戰下自己唔同嘅職能啦、崗位啦，係啊。例如我而家挑戰緊同唔係現兜兜真實嘅人傾偈呢件事，係咪啊？而家咁其實又難聽啲講咧，我哋已經算落後啦。人哋其實已經一直都係咁樣做啦。不過我覺得冇咩好比較嘅，我哋咪試下從而家開始做咯，係咪？咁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啱先想講嘅，就係我哋點解會創呢個頻道嘅一個主要原因。咁因為呢個係第一期啊嘛，咁我哋咁第一期我哋同人哋介紹一下我哋義遊先啦，不如可以啊。不如由你嚟，因為大家識我哋都係一個服裝品牌嘅義遊，係啊，亦都即係好傳統咁話啦，就係知道我哋係賣衫嘅，你係設計師啊，我係一個做工廠嘅啊。咁其實係我哋有個服裝品牌，佢係叫義遊嘅。咁我個人認為咧，義遊嘅呢個品牌咧，其實佢唔係淨係含括服裝咯，我覺得，因為我哋當其時想創業做呢件事情嘅時候，其實冇諗太多嘅，我覺得係一個衝動。咁其實做好多嘢都係衝動先，即係我啱先都講，喂頂，我哋越想去做嗰件事，越難做好，你唔覺得咩？即係其實好多時候有啲似即興嗰種人嚟嘅，其實不嬲。其實我覺得好多人啊，包括佢嘅成功，其實都好，即係。你話可以話有啲人成功學裏面話唔係偶然嘅，即係好多經過努力，但係其實我又覺得係偶然，都係可能都係一個偶然嘅機會同機遇去嘗試。你相信努力定係相信命？咁唔使講啦，努力只係好基本啫，邊個唔努力啊？呢個年代咁又係，但係努力又可以點咧？而家真係好攰，非常攰，都係要講命嘅。咁你都係，所以都話啦，你。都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咁樣，你嘗試一件可能你自己認為唔可能嘅事情，但係佢又偏偏無心插柳柳成蔭啫。好多嘢都係咁。但係呢個係小概率嘅嘢嚟嘅喎，你唔好攞小概率嘅嘢嚟。咁呢個世界永遠都係小概率㗎啦。咁所有都係講嘅運氣啊，唔係小概率，都係小概率啦。咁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天時地利人和咁樣配合㗎啦。咁有幾多個李嘉誠嘅係咪先？呢個即係扯遠啲係咪？咁有幾多個好犀利嘅人啦？Elon Musk，你呢啲嘢你肯定都係好少數嘅。都係一個偶然嘅一個咩？大家都好努力㗎，係咯。不過扯遠咗，繼續講翻啱先。義遊點解係義遊咧？我哋一開始咧，叫呢個名嘅時候咧，無非其實佢嘅含義係義遊嘅義咧，係嗰個義女嗰個義嚟㗎。貶義詞添啦。咁唔係嘅，佢只係唔同嘅意思咯。我成日都聽到啲人，哇！你呢個字好很玄喎，即係好叫咩啊？咁啊〜好叫咩咧？應該即係話，我成日都喺店鋪度聽到，係咯，好奇怪喎咁樣。咁佢本身個字面意思就係有呢個怪嘅意思。哇！即係話呢啲名咁怪嘅，咁我話咁怪咪啱咯，係啊。我哋嘅名係叫義遊 YERU，其實冇呢個英文㗎，呢個英文係從中文度直譯過去嘅，係所以咧，佢點解會叫義遊咧？佢直接我哋嘅 slogan 嘅意思就係異想天開，暢遊天地咁樣嘅意思，就係希望我一直都係希望我哋自己係一個可以有想像力、有創造力嘅人，即係要活得很鮮活的那種感覺。係啊，即係我個人唔知咧，我都唔知自己係咪一個有趣有靈魂嘅人啦嚇。但係我係希望我自己係可以往呢個方向去生活嘅啦，去成長嘅啦。你係咁嘅人啊？你係咩？我好有文化啊嘛，好有文化啊嘛。我咧反而就係
你越話我哋做唔，你越話我做唔到，我越想做，所以你話我越即係點講啊？越傻越係啊！咁我咪要異想天開俾你睇咯。你覺得冇可能，我咪試下做咯。因為人生難聽啲講句都係好短嘅。呢個係我諗法咯。你就好係啊，不如講下你對我哋呢個異想天開嘅呢個你嘅諗法咯。你啱先講嗰個，我覺得都幾有意思嘅，我都好想知道你有多叛逆。反正就係嗰句唔信邪咯，唔信邪即係我話唔信啊，我係你話我做唔到咁就做唔到嘅咩？我覺得我可以做到啊，咁我咪做咯。咁我覺得呢個異想天開都真係好貼切啦。當時我哋諗呢個 slogan 嘅時候，我覺得係啊，即係人哋睇嚟冇可能嘅事情，我偏要即係。係啊，偏向虎山行咯。咁呢啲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危險嘅呢個係咪屬於你嘅性格嘅一部分啊？你覺得？係啊，冒險精神啊嘛，好聽啲。係啊，唔好聽咪叫做傻閪咯。咁有冇俾你踩過坑啊？踩坑踩得多啦。咁你仲會繼續？繼續點解唔繼續啊？咁樣落去人生咁短暫，你唔去試咪傻閪咯。反而我覺得。日日咁樣朝九晚五咩咪傻閪咯。呢個扯遠咗。OK。係啊，啱啊，呢個就係你。呢個係我嘅價值觀啫，呢個冇咩嘅呢啲，唔係。所以我哋當時起呢個義遊嘅名嘅時候，呢個義字我哋係一口同聲覺得 OK 噶，冇問題噶，係咪？我都係嗰句，呢啲都係個人嘅選擇。係啦，冇錯。呢啱先我所講嘅嘢，其實都係個人選擇嚟嘅，係。包括你話。暢遊天地，咁邊個唔想係啦，環遊世界嘅字面意思就即係你講我環遊世界。我嘅諗法唔係咁嘅喎，我嗰陣時覺得我起呢個名嘅時候，咁唔可以咁講。我嘅感覺就係你必須你嘅腦洞要打開，你一定係要有呢種異想天開嘅呢個能力又好，或者你夠膽諗事。你先至有可能啊嘛，咁呢個遊嘅意思係我希望我可以主宰我自己嘅思想，即係你而家已經咁捲嘅年代啦，咁捲嘅時候啦，你出到去框框架架咁樣嗰啲好多規矩，即係條條框框框住咗自己咁樣。跟住我覺得唯一我哋可以去自由嘅去支配嘅就係自己，我哋都冇呢個資格，又冇呢個咩去支配人哋㗎，我覺得。咁當然啦。係啊，所以咧，我希望係呢個起呢個名嘅時候，我希望係佢可以俾到一啲勇氣我自己嘅，即係我。即係心理暗示咯。係啦，即係要夠膽諗啦，異想天開啲，咁你就可以喺你嘅小宇宙入邊暢通無阻咯，可以有呢種好自由嘅感覺。你嘅腦、你嘅思維係人哋冇辦法去咩噶嘛？我覺得係啊，冇錯。你係可以去支配自己嘅思想噶嘛？我覺得，所以咧，當其時我哋起義遊呢個名嘅時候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咁樣。去做就爆發咗出嚟。係啦，跟住我哋嘅 logo 咪係一個愛心嘅。係啊，互扣之心。係扣埋一齊，個扭埋一齊噶。係。下次可以攞嚟俾大家。我到時喺後期嘅時候咪擺埋佢。哦，原來係咁樣嘅，唔好意思啊，有啲撈。跟住之後咧，我覺得所有嘅事情，如果你想做，你唯一可以堅持落去嘅，就係你嗰個心，即係你要有熱愛呢件感覺。係啊，呢樣嘢就真係好重要啦，因為我覺得如果你下下即係我而家10幾年啊，有踩過咁多坑都知道啦。其實如果你越想話，淨係為單一即係為做生意就賺錢，其實好多嘢都你好難堅持落去㗎。我覺得你冇一個熱愛嘅一個前提喺度，其實你好多時候你就躺平得啦。尤其是而家咁困難嘅時期，係咪先？係啊，我覺得係咯。而且我覺得就係你如果下下只做好多嘢，你都一定要攞到一種你覺得要正向嘅結果，係你就冇錯，好難嘅。係啊，冇錯。但係咧，而家我覺得好多年輕人啊，
都冇話年輕人有時自己都係咁，唔好啦，你唔好講啦，唔好諗住去教人啊你。啊，對唔住哦。因為年輕人係唔需要你教嘅。OK， 我覺得佢哋係㗎，唔係我係話而家好多年輕人其實佢哋好叻啊！係佢活得更加自我啲，更加清醒。係啦，冇錯冇錯。呢樣嘢咁得，千祈唔好話咩年輕人咧就咁咧。啊，唔係呢個意思。呢啲就俾人一發出嚟俾人 PUA 啊。係咪啊？係啊。繼續。唔係啊，係佢哋活得更加自我啲，佢哋更加從心去想要啱啊呢樣嘢，所以我都係好啱。叛逆啊！叛逆其實一個，所以你話啱先我講啊，異想天開叛逆呢啲詞其實好貶義，但係實際我又覺得喺而家呢個年代好鬼適合嘅啫，真係好鬼適合，因為你而家呢個年代你唔叛逆一啲咧，你其實好難生存，我反而覺得你因為太過同質化啦，而家呢個年代同埋太過即係你物質上嘅嘢已經有太多啦，已經唔缺啦，咁你再唔叛逆一啲你更加難生存咯。你可以在你自己的一個小天地裡面去叛逆啊，係咪？我覺得我係即係你喺一個框架入邊，你可以去挑戰任何事情，但係你可能法律嘅底線你仲係要遵守或者咩咁，呢樣嘢即係正確嘅價值觀，我哋仲係要輸出嘅，係咯。係咯，呢個求生欲好強啊！你啊，係啊，你做一個頻道，你都要有政治正確嘅，係咪？OK， 咁好啦，而家就係，所以點解我哋會叫做義遊咯？係啦，其實就係都好體現我同佢嘅佢玩更加多係，其實就係想做好一件事嘅人。係我覺得都唔係話就係一件事喎，因為我成日都會諗意義㗎，我都會諗呢樣嘢㗎，係啊。去反問自己究竟人生嘅意義，但係後尾發現係好無謂嘅，成日諗呢啲嘢係無謂嘅。係啊，不如做係冇錯。但係有時候做你又未必即係話，又會諗點做咗其實有冇意義咧？又會問翻呢個問題。跟住你又會覺得又好無謂喎。係啊，所以我覺得你做咗，你咪知佢有冇意義咯。咁我而家你再反問翻我，你話我呢個服裝品牌做咗10幾年啦，我哋係咪？係啊。你覺得有冇意義啊？肯定有意義啦。係咯。踩過嗰啲坑全部唔係白踩噶嘛。你所以後面都可以開一期啊，講創業啊，十大踩坑嘅過程，跟住叫大家唔好再踩啊！呢啲所以以後想再創業或者想開鋪啊咩，隨時可以揾俊哥係咪啊？係啊，冇問題啊。揾俊哥諮詢太多坑啦。OK。係啊，咁我覺得你唯一一個人，你而家我覺得我自己活得舒服嘅就係我必須要睇到自己先，無論好定唔好嘅。咁當然啦，反省係必要嘅。所以我覺得佢係你話我成日問，我咪經常都會問噶嘛，有冇意義啊？有冇意義？但係實際上我後尾發現真係都冇乜意義噶，冇必要做啲咁嘅嘢。其實都係嗰句啦，自己爽真係好重要啊！而家呢個年代，但係當然你爽嘅過程入邊，你又可以你冇去影響到人哋咯。咁呢個係另一個維度啦。我就講順便又可以活落去生存落去，咁你又咁就真係已經好犀利啦。其實係嘅，冇錯嘅。係啊，而且接落嚟更加多就好似而家咁講嘅，而家好多人其實都係喺線上噶嘛。當然啦。係啊，即係我自己都唔知道，可能同緊邊一個喺度傾偈嘅。係啊，你唔知㗎，你網絡世界你邊度知道睇緊嘅係咩人都話唔定。係啊，全世界嘅人都有咯，係咪先？因為我都會放喺 YouTube 啊，咁你小紅書啊。所以咧，我點解會覺得去進行呢個廣播間去傾偈呢件事情？我一開始我其實都有少少壓力㗎，因為我喺度諗緊就係你冇人睇就算啦，係咪？冇人睇就算啦。咁當然有人睇嘅話，我哋係咪都要有翻啲積翻啲口德嘅，或者係要咁當然啦，當然責任心啲咧，唔好亂咁。但係我又覺得冇所謂嘅，咁我都係嗰句，有好多頻道嗰啲博主都會講，咁其實你中意你咪留低咯，你唔中意，係嘅，冇錯嘅。你啲
即係你惡言惡語咁，我就請你拜拜咯。咁冇所謂㗎，你繼續，你中意去。我惡言惡語，我反而唔係好驚㗎。係啊，我覺得好正常，而且講真啦，有關我咩事啊？係啊，咪就係咯。咁你講我咪拉黑你咯，得㗎，冇問題㗎呢啲嘢。係啊，咁所以今日其實主要都係我哋第一集啊嘛，咁啊話俾人聽，我哋要做乜嘢係咪？首先我哋自己我同你係乜水咁，乜水係啊，咁我哋點解要做呢個頻道？咁其實大概大家應該都了解啦，係嘛？即係一個吹水嘅空間。係冇錯，如果有想上嚟我哋呢個節目嘅人都可以留言，我哋都可以，大家有冇咩可以大家一齊分享嘅，係啊，都可以啊，冇問題嘅。我都特別對於啲不解之謎啊，同埋你而家咪喺度研究，我都好感興趣嘅。玄學咩？咩紫微斗數，後面我哋都可以傾下。我都對呢啲嘢感興趣。好有感興趣，包括你屋企阿婆嘅一啲經歷，我哋可以後面都可以，如果有機會都可以分享下。如果唔介意，可以睇下點樣去分享一啲係咯。係唔係我自己自身係個潮州人嚟噶嘛？潮州人本身就對呢啲嘢感興趣噶啦。咁當然啦，係啊，好多好有趣嘅嘢，因為有好多即係你都係嗰句科學個盡頭就係玄學噶啦嘛。可能係對你自己自身嘅星座都係有影響嘅，我覺得係啊。同埋其實都係你好多解釋唔到嘅嘢，其實最終你信唔信？你信唔信外星人啊？肯定啦，肯定有啦。冇就好可憐啊！如果冇嘅話，咁我哋人類真係就好真係好可憐咯。點解會覺得係可憐呢？咪好孤獨。係咯，係咪啊？肯定啦。哦，你宇宙咁大，竟然得我哋自己，所以呢啲嘢我哋後面都可以去開咯。我哋盡量可以做到一個星期做幾集啦。如果可以做到日更就更好。哇！你唔可以亂咁立 flag 㗎喎。即係呢個係諗法啫，係咪先？但係我都希望阿 Yan 可以督促一下我，呢一次唔好去3分鐘熱度啦。即係腰斬咗係咪啊？即係之前，因為其實都係嗰句，會更加多就係你啱先講嘅，要有結果，一定要攞到結果先會繼續嘅。好多人，包括我相信而家好多人做任何事情都係有呢種諗法，但係其實我只可以講好多事情，包括我哋做咗10幾年嘅品牌。你話攞到咩結果啫？其實都冇㗎。其實你好多時候，我而家好多時候就係從中我哋去揾到一啲樂趣咯。我而家呢樣嘢好重要。係啊，我而家品牌咪一直做到咁耐，咁其實你話佢有啲咩結果，又或者咩，我又覺得好難啊，冇咁簡單。一定會有嗰種好泄氣同埋好悶嘅時候。有，但係咧，我都會嘗試從中，例如我可能每接到一個客，我係咪可以幫佢做到某種佢想要嘅嘢？我會覺得呢啲係對我嚟講係有成就感嘅咯，我會覺得有 enjoy 嘅感覺，所以我就會從中去揾呢種感覺。係同埋或者我好單純咁去每一件小事上面，可能你就係摺一件衫摺得靚，或者你畫一個圖案，從你嘅腦海入邊想像，一直到現實喺一塊布上面出現之後，我會覺得呢種係我僅有嘅可以自己支配嘅創造力嘅時候，我會覺得我做到嘅時候，我其實都會覺得係開心嘅，有成就感嘅咯。所以點解呢件事情可以一路以嚟咁樣堅持到而家？我覺得唔係話嗰個結果，因為都攞唔到，冇嘢有結果㗎。我覺得唔係你攞到，你咪話因為我攞到呢個結果，所以我好滿足。其實都唔係，就好似而家好多人問，堅持落去，好多人咪講啲成功學嘅。係啊，咩叫成功啫？好多人中意睇啊，係嘛？我都中意睇嘅，有時候。成功而家嘅價值觀好簡單，咪賺到錢，係咪先？但係實際係唔係咧？咁呢樣嘢就要自己留待大家去。我都見到好多人佢係賺到錢嘅喎，但係呢樣嘢佢唔係話你賺到錢佢係嗰一刻㗎嘛，你冇可能你話呢個賺到錢啦，跟住你接落嚟10幾年就好開心嘅喎。
諗唔到咁遠㗎啦，而家啲人仲諗咩10幾年後喎？你今朝有酒今朝醉就算㗎啦，而家啲人今日賺到錢咪得咯。哎呀，我覺得我可能固執啲咯，我會諗耐少少。咁當然係好事啦，但係都係嗰句，現今嘅價值觀就係咁，都係你有時就冇辦法，我哋都喺呢個染缸入邊，咁你就只能夠話自己去判斷究竟你要做邊類人咁咯，係啊，做一個開心嘅人就係啊，瞓得着開心嘅人。我同你都係一樣嘅，都係好有夢想嘅人。我雖然話我成日口講話希望賺錢啦、搞錢啦，係咪我哋？但係其實我好多時候，你比我咁夢想。係我承認，我從細到大都係希望我即係就有做頻道。點解要做頻道？因為我希望俾更多人知道我哋啦，同埋我哋有個 IP 嘅，係阿潘超呢個又可以我哋到時就傾啦。係啊，阿潘超呢個 IP 即係仙人掌寶寶呢個 IP 咧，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好想話啊，我哋自己做一個 IP，做一個動畫，做一個故事，因為我係好崇拜呢種，即係你話迪士尼又好，你話日本嘅呢種 IP 又好，我都好想我哋自己可以做一個咁嘅宇宙，做一個咁嘅文化出嚟，係啊，所以就希望通過呢個頻道，亦都可以側面咁樣去宣傳，阿潘超呢個 IP， 係啊，因為你話呢個 IP 你可以點樣做？其實我都諗過，你淨係做喺衫度，你始終你好多嘢係受限嘅。但係你話我通過我把嘴，我哋嘅思維去講呢個 IP，我哋都可以試下點樣去講呢個 IP 嘅故事出嚟。呢啲人物啊，可以啊，揾一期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其實我哋已經寫咗啦，係咪寫咗一個故事？係啊，入邊有埋人物嘅名啊、角色啊，佢有咩技能啊？係啊，點呢個宇宙係點樣發展啊？係啊，有咩相生相克嘅嘢啊？同埋係咯，呢啲嘢其實我哋都有咁，所以呢個頻道開設我都係希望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可以介紹埋。其實無非呢個頻道就係介紹我同你咯。係咪啊？唔一定。我覺得你嗰日講嘅某樣嘢係即係以我哋為中心去發散嘅所有，即係我哋嘅朋友亦都可以，我都希望後面可以做到一定程度嘅時候，可以邀請一啲朋友嚟上我哋呢個頻道啦，因為去傾下唔同嘅嘢啊。你嗰日同我講，你話你話我唔好淨係覺得呢個服裝品牌就係我自己啊嘛，係冇錯，係啊，我覺得呢樣嘢冇受限於係啊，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噶，因為其實你話一開始做同做到中間或者做到而家，其實有冇咩變化咧？我覺得都有一種感覺噶，就係你越做你就越陷入去，有時候會有呢種感覺噶，跟住咧你就會莫名咁樣將自己就代入去。嗰樣嘢就係你，但係實際上，我覺得你嗰日講完之後，我咪跳出嚟嘅，我就覺得係啊，咁確實係我哋係創造咗義遊，我哋係做咗呢個服裝品牌又好，又創造咗呢個 IP， 但係呢啲嘢都並不完全係代表你，代表我係，因為我成日都講嘅，其實服裝行業呢個其實呢個行業其實都係好細嘅一個行業，即係唔係當然佢係一個好大嘅行業，但係即係對比全世界、全宇宙嘅所有行業入邊，其實佢都係一個細分嘅行業嚟嘅啫。咁我哋冇必要話淨係框死自己，我哋就係做呢樣嘢。所以你邀請我嚟做呢個 Yo Media House 呢個頻道，我覺得有一點係我覺得係幾好，可以去挑戰嘅咯。即係我都想喺呢度再發掘更多唔同面嘅自己，開拓一啲自己嘅另外嘅技能咯。係啦，即係唔係話代指我就係一個服裝設計師阿 Yan 啦，或者我係義優嘅主理人阿 Yan 啦，或者係我呢個 IP 嘅創造者，或者我係一個插畫啊咁樣嘅。我覺得我都好想嘗試下喺呢個頻道入邊，可唔可以揾到另外一個面嘅自己，或者係係咯，有自己究竟仲對邊啲嘢有興趣啊咁樣。其實我係睇嚟都係嗰句啦，即係話做頻道更加多係你可以去接觸到唔同嘅
你受眾又好啦，或者你唔同嘅朋友，希望會有人睇啦。係啊，我希望唔好淨係得我哋兩個傾偈咯。我希望有人點讚關注我哋，跟住可以嚟到頻道同我哋一齊傾偈。留言啦，仲要係啊，因為我都好想知道係咯，咩人喺度睇，或者係大家有冇咩想傾嘅？可以去支持下我哋咯。係啊，所以支持下我哋呢個頻道，希望可以令佢繼續咁樣去一直去更新啦，跟住可以帶俾一啲你話帶俾人哋咩知識，我就覺得唔一定啦，但係可以希望帶到一啲情緒價值啦，一齊開下腦洞啦，我哋同埋情緒價值啦，即係話你話帶到咩成功學啊，咩投資介紹啊，呢啲又未必有啦，或者咩技術技能啊，咩我都未必有，但係希望可以帶到俾而家咁無聊嘅世界裏面，可以帶到一啲啲嘅有趣同埋一啲開心嘅情緒咯。唔無聊噶，其實都唔無聊係咪？係啊，都好忙，大家都忙住賺錢。依家聽得最多係舊錢，係啊，係咪啊？好啊，咁今日大概我哋要講嘅都基本上講完啦，因為最主要今日都係嗰句，要話俾大家聽，我哋第一集做呢個頻道嘅原因，我哋點解同埋即將我哋會點樣去繼續去更新呢個頻道啦，係啊，係啊，或者大家睇下俊哥仔可以堅持到幾耐係咪？係啦，買定離手啦，買1個月、2個月定1年定2年，定係2期咁樣就玩完啦，又放棄係嘛？應該唔會嘅，因為我覺得都係嗰句，喺呢件事上面，我覺得我做得係舒服嘅，即係話舒服嘅。即係我啱先都同阿英講，就係呢個事情佢簡單啊，即係可能簡單。我點講咧？我對於我嚟講，佢會簡單嘅原因唔係話做呢件事好簡單，而係佢成個鏈路會比較簡單。對比起我哋之前做嘅品牌嚟講，即係服裝嚟講，即係你諗下，服裝有供應鏈啦，係供應鏈，面料啊、輔料各種嘢。係啊，咁你仲要去生產，仲要有銷售端咁樣，你各種仲有管理好大嘅團隊啦。咁你呢啲嘢真係講真嗰句，唔係咁簡單，唔係普通人可以做到，唔係咁普通人可以做到，真係。所以但係咁講我都好唔普通喎。咁當然啦，我哋都唔普通，係，但係都係嗰句，我又覺得而家做嘅呢個頻道，我又覺得，所以對比起嚟講，其實簡單咯。因為其實如果傾偈嘅話，就確實係嘅。但係我唔知我哋傾嘅偈有冇用咯，但係冇所謂啦。呢個世界好多嘢，無用才是有用啊！無用自用，方為大用。係啦，冇錯啦，即係呢啲嘢。哇，咁唔一定要點樣先有用嘅。俊哥仔，係啊，你太有用嘅嘢都未必有用，即係你可能你覺得你做好有用嘅嘢都未必係有用嘅。好啦，反正咁我而家如果做咗阿媽嘅話，我就有呢種感覺啦。係啊，係啊，即係我的孩子，我很愛他，他存在我就已經充滿力量。他無所謂做啥，係咯，呢種感覺啦。到時可以傾下啲湊仔經，又可以傾下啲咁搞笑。因為而家係咯，啲小朋友其實太捲啦，都係啲父母捲出嚟。但係即係可能都包括我自己，有時都會覺得過度緊張，其實都冇必要。好啦，咁今日呢一期，我覺得我哋自己嘅唔完美咯。係啊，就差唔多到呢度啦。係咪？我哋都已經介紹得好清晰，有唔清晰嘅可以隨時嚟揾我哋啦。同埋我哋有我哋自己服裝，有我哋嘅服裝品牌嘅連接，到時係啊，可以從嗰個渠道都可以揾到我哋嘅。OK， 所以係邊個渠道？有錢嘅人可以出錢支持我哋嘅。係你係做推銷冇錢咧都可以點讚、關注、轉發俾唔同嘅朋友，跟住係啊觀看啦，同埋觀看完跟住算法會去推薦俾更多嘅朋友，希望可以黑 sell 㗎。都唔係嘅，我覺得既然做得呢件事啦，冇所謂啦，黑 sell 咪黑 sell 咯。好啊，咁就今日就到此為止。OK，我哋講下我哋嘅 slogan 好冇？係異想天開，暢遊天地。好，大家下一期再見。我哋嚟一齊異想天開，暢遊天地啦。OK，拜拜。拜拜。拜拜。